喺卷二咧，我哋好多時都會見到一啲係要計算檔案大細嘅部分嘅，咁或者而家我哋試下用音頻嘅檔案去到睇啊。好啦，假設咧我而家哋有一個嘅音頻檔案，咁佢嘅取樣頻率咧係22.05個 kHz 嘅，咁取樣大小咧係用16位元，咁頻道數目係2個，即係立體聲啦，咁而總共有1分鐘嘅長度，咁而家就要計算個檔案大細啦。咁假設係冇壓縮嘅話咧，咁用 MB 嚟到做單位。咁首先嚟講咧，我哋睇翻條公式，咁我哋會知道 kHz 咧即係要乘翻1000先，咁所以用22.05乘1000啦，咁有16位元，咁所以乘翻16。有2個頻道，所以乘2，咁而呢度只係計咗1秒鐘嘅啫，咁1分鐘嘅檔案總共60秒，咁就再乘翻60，咁所以喺分子上面我哋會見到咧係總位元或者 bit 嘅數目啦。咁但係因為題目如果係要計 MB 嘅話咧，我哋需要將個轉換啦。咁首先除第一個係8，咁就由細 b 變大 b 啦，變成字節。咁如果要變 MB 嘅話，首先變成 KB 先，咁會除第一次嘅1024。咁再變 MB 就再除多一次1024，咁所以呢個檔案如果變 MB 冇壓縮嘅話咧，應該5.05 MB。咁但係有陣時我哋會可能再要有個壓縮比啦，將個檔案壓縮。咁假設呢個壓縮比係10:1嘅，咁我哋就會再將正話計到嘅答案啦，5.05 MB，咁再除10。咁所以呢一條數，咁如果最後嚟講咧，咁需要有個壓縮比嘅10:1嘅時間，答案就會係0.5 MB 啦。